大家好，我係 Karina。大家見到我身後邊咁綠油油嘅景緻，係咪都以為我今日會同你哋去新界度睇豪宅呢？其實我今日就帶大家嚟到何文田，就係睇呢個全香港最大嘅銀主盤澳文。相信有揾開大單位嘅觀眾都一定有聽過呢個樓盤。澳文俗稱發哥盤，因為當年發展商好氣咁樣揾咗發哥做代言，前身由高韻集團打造。聽聞發展商老細潘蘇通好欣賞同區新鴻基嘅天柱，所以喺石材、用料、設計都有用佢嚟做參考。仲有一樣嘢，佢係全港唯一個屋苑有一個室內嘅泥地網球場啦。老實講，呢個盤已經賣咗幾年，點解我而家先帶大家去睇？因為佢啱啱推出咗兩隻景觀最好嘅樓王單位，價錢仲要係 keep 翻住銀主價出售，仲要平過唔少新界豪宅㗎。咁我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即刻帶大家上去開室。首先，我就會同大家睇一間1200尺3房2套嘅單位。咁呢個 size 咧，可以話係澳文嘅3房入場版，亦都係我覺得性價比最高嘅一間啊。咁澳文咧嗰陣時係以超級豪宅咁去打造，所以佢戶戶都會有一個獨立嘅私家電梯大堂。私家電梯大堂做得一啲都唔馬虎㗎，睇下呢啲嘅有雕刻嘅牆身，跟住鋪設翻啲雲石。我哋而家再入翻去單位啦。咁我而家同大家入到單位，咁首先咧入到單位喺我左手邊就會係第一間睡房。咁呢間睡房咧佢就會係闊大概2.2米，咁咧成個深度咧大概係3.3米，咁係一個非常之闊落嘅 size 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會外連咗一個小小嘅平台啦，配備翻個隔音窗。咁呢度嘅景觀咧其實都係會遠望翻獅子山嘅位置。呢個單位成個客飯廳係非常之方正同寬闊，呢度嘅闊度咧就會去到成3.6米，成個長度咧就會去到成6.7米，仲要配備翻一個3.5米高嘅特高樓底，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客飯廳嘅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夠。呢邊咧就可以放翻一個 L 型嘅大梳化，後邊做翻搭飯廳區。咁咧喺呢度客廳外邊咧，亦都會連咗個露台。咁其實咧呢度嘅景觀咧非常之開揚，我哋可以遠望翻九龍塘啦，外望翻獅子山嘅位置。咁我相信咧，如果高多2層咧，你就可以望晒成個九龍塘噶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睇埋另外2間睡房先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第一間套房。咁呢間套房咧就會係配備翻個浴缸啦。再入到嚟呢個房間嘅位置。咁呢個房間咧，見到後邊呢度有個凹位，咁我相信呢度可以做翻書台啊，或者一啲衣櫃咁樣。咁後邊咧呢度就可以放置翻個雙人床。咁嘅房間亦都係會配備咗呢個隔音窗嘅。咁咧 even 咧，佢喺客廳我哋房間後邊呢度咧就會有隻窗，咁開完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同個廳嗰度做翻一個通風對流嘅效果啦。最後就同大家嚟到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個闊度就會有2.6米，成個長度咧就會去到3.8米。咁我就一入到嚟一望咧，咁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大嘅衣櫃位。跟住呢度咧兩邊插蘇啦，咁咧預嚟都會做翻一個雙人床，咁都係配備翻個大窗，所以成個主人房嘅採光係非常之好。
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嘅浴室，主人房嘅浴室咧，除咗係配備翻淋浴間同浴缸之外咧，佢仲有2個窗喺呢度。最後就同大家睇埋廚房啦。我哋臨去廚房之前咧，咁樣其實客廳度後邊咧就會有一個洗手間。咁澳文呢個項目咧係以超級豪宅咁樣去打造嘅。咁喺廚房亦都會配備翻 Gaggenau 嘅電器，仲有一點，佢咧係會配有呢個洗碗碟機嘅。而家新盤會配有洗碗碟機，可以話係絕無僅有。咁呢個咧就會上面鋪翻一啲雲石嘅台面啦，跟住上面都會做翻一系列嘅儲物櫃。咁喺我左手邊呢度咧就會係焗爐、雪櫃同埋個酒櫃。咁廚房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寬闊，後邊仲有個採光窗。咁過返嚟呢邊咧，咁喺呢度入邊咧就會係工人姐姐房啦。嚟到何文田澳文，又點可以唔提個校網呢？咁咧就咁喺我身處嘅位置，已經俾幾間國際學校包圍住啦。對面就係 Stanford， 跟住再過少少就係九龍小學、St. George Five， 再後邊咧就係好出名嘅協恩。除咗呢幾間之外，仲有好多名校圍繞住你。我哋再下一間就會同大家睇一間1400尺嘅大宅。咁喺未入單位之前，好想同大家睇下呢個私家 lift lobby 啊！除咗有2部電梯之外，我都未見過咁大，仲要有一個採光窗嘅私家 lift lobby， 好誇張啊！呢度一打開門口，我就留意到呢個位。我相信呢度咧就可以做翻一個裝飾櫃，上邊咧就可以擺一個大桃花或者點樣。總之咧就呢個一入門就代表你間屋嘅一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再褪到過嚟呢邊咧，咁呢一排咧，呢個後邊呢個係一個後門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可以做翻一個鞋櫃位。我哋再行到入嚟就係客飯廳嘅位置，成個客飯廳咧個面積去到成300幾尺，呢度嘅樓底仲要係3.5米高，令到成個客飯廳嘅空間係非常之闊。跟住呢度咧就會有一個落地大窗，跟住配備翻一個大露台。呢度咧出邊咧其實係望翻一個好開揚嘅景觀，下邊就係我哋常盛街嘅公園，而再落咧就會係望翻自己屋苑嘅來源位置，望住個游泳池，好似低幾層個景觀會靚啲咁樣喎。咁點解我話今次發展商係推出一個優質嘅單位呢？因為其實對上之前發展商就係賣緊隔離嘅6座，6座喺邊啊？唔係呢一個啊，6座係凹咗入去，完全俾5座同7座夾住咗一個位嚟㗎。所以之前買嗰啲咧個景觀就冇呢個咁開揚嘅。但係而家7座嘅意向價幾乎同6座係一樣㗎。咁我哋就再入嚟睇埋廚房先。喺入廚房之前咧，呢度咧就會有一個 pantry 嘅位置。會有翻個咖啡機同埋酒櫃，上面就有翻少少儲物空間。咁啊，同大家入到嚟廚房啦。廚房咧就我最中意嘅一個長形嘅設計，分開咗2邊台面。咁呢邊上排咧都做咗好多嘅儲物櫃啦。咁喺一邊下面就會有洗衣機。仲要係乜嘢啊？呢度係會有洗碗碟機㗎，因為其實好多時同啲客去睇啦，都話點解咁大間屋都冇洗碗碟機？呢度就可以滿足你哋嘅需要啦。咁喺呢邊係主食區，咁所以咧就會放翻啲焗爐同埋微波爐嘅位置。而再嚟咧，去到後邊呢度就會係工人姐姐房啦。工人姐姐房仲要係有窗嘅呢度。然後就同大家睇埋睡房嘅位置。
咁呢個單位咧係3房3套嘅設計。我哋首先睇咗依間細套房先。咁咧喺我左手邊呢度就會係套房嘅浴室，咁佢係會配備翻個浴缸。咁呢個房間咧相對咧就會比較細少少。咁呢個闊度咧就係2.4米，咁咧去到呢個長度咧就大概3.1米。咁再隔離睇埋另外，咁呢一間咧其實可以叫做半套房。平時有賓客嚟嘅時候，閂翻房門，咁呢度就係可以俾賓客用嘅洗手間。冇人嘅時候閂翻去，就會變咗一個套房啦。咁呢個套房嘅浴室咧就會配備翻個淋浴間嘅。咁其實呢兩間套房嘅面積都係差唔多㗎。咁呢個套房咧，呢個外望咧就會望翻溫開溫天。雖然個景觀唔係好標青，但係咧就勝在可以幫間屋做翻一個南北對流。最後我哋就同大家睇埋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嘅浴室咧就配備雙洗面盆啦，跟住就會有一個浴缸，咁係會有窗，係一個光廁嘅設計。咁啊，點解好似冇咗淋浴間嘅咧？其實喺門後邊咧就係個淋浴間嚟㗎啦。翻到嚟，成個主人房咧開則係非常之方正㗎。主人房咧呢個闊度咧就會去到3.3米，咁呢個成個長度咧就會大約4.15米，非常之好擺位。咁同樣都會有翻一個大窗啦，外望翻成個何文田嘅景觀，同埋自己個內園同公園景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單位會係以招標形式發售。咁參考翻對上嘅成交價，呢度嘅成交尺價都係2萬至2萬1蚊尺，仲平過我哋新界區好多豪宅啊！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啲咩想查詢嘅，就歡迎隨時撳翻下邊嘅連結聯絡翻我。最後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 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